係你好，咁我哋呢個 Micro-Bit 裝置咧，即係攞嚟測步數嘅。咁我哋而家咧邀請你咧，試用下。咁你叫咩名啊？叫屈浩田。好，麻煩你將呢個插落你對襪，盡量將個 screen 咧顯示出嚟就 OK 噶啦。有啲少啦。而家麻煩你咧，可能喺度跑半個圈一個圈咧，咁我哋試用下。咁我哋用完之後咧，會邀請你咧講一個用後感。好，唔該晒。係跑下。我哋睇嚟已經發現咗第一個問題啦，我哋有啲快。咁你試用完之後有啲咩感想啊？非常之好嘅。我哋有冇啲咩可以改進嘅地方咧？暫時睇唔到。暫時睇唔到。好，出啲聲音咯，可能啲裝置。可以。可以。好，多謝你。係你好，咁我哋咧呢個裝置咧就係用嚟測呢個步頻嘅。咁我哋而家邀請你做一個少幫我哋試用下啦。咁你叫咩名啊？我要李志陽。哦，好，唔該晒。咁我哋麻煩你將呢嚿嘢可能攝喺對襪度，盡量將嗰個顯示屏幕露出嚟啊。係，而家麻煩你幫我，好，唔該。繼續跑多一陣啦，唔該。可以停。咁我哋睇下成唔成功？成功。咁你覺得我哋呢個裝置有啲咩可以改進嘅空間啊？有冇聲啊？我哋而家冇，之後可能會有嘅。咁可能加啲聲咁樣，可以。就俾我知道佢有加到啦。哦，好啊。咁除咗呢個之外，有冇其他改進嘅地方啊？我覺得好正啊！呢個。好多謝你。